我哋呢度今日就係台灣嘅連假，應該係第一次一家人出嚟，仲要係拍 GoPro，因為以前去旅行我哋三個都冇拍過影片嘅。2023年4月2號，我哋一家人呢就嚟到呢個台灣台北嚟玩，你翻釘嘅門口啦。好啦，我哋行。呢度就咩話？中山咩區話？呢度係中山區。哦，呢度就係中山區啦。我哋嚟親都住西門町嘅，今次我哋住下中山區啦。我哋頭先啱啱咧就嚟101嗰度就影咗呢個粒，係啦，耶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啦，101，但係真係覺得好大風咯。我哋而家陣間咧就係去春裕食呢個甜品，初步嚟應該會食意大利粉嘅午餐㗎啦，我哋係。这是谁的？我对谁的？取餐啊，謝謝。今天有3斤。哦，係，謝謝。買咗3個鬆餅，爸爸，鬆餅。呢個？呢個？呢個阿媽㗎，呢兩個就我哋嘅。2023年4月4號兒童節，我走咗嚟呢度，勇敢時光生活，我而家食緊個原味嘅鬆餅，耶！其實原來呢度都主要都係食嘢，即係好多食肆，即係比較特別啲咯，一日式嘅 feel 咯。都好多人買鬆餅喎，佢咁樣炸下，一日買100塊都好多喎。而家就係要居酒屋。係啊，居酒屋食餃子。
呢度就係袖珍博物館，即係本身我以為就係得歐洲啊、法國啊，點知原來就係日本。邊啲係熟啊？呢個熟㗎啦，呢個熟㗎啦，係啊，香烤淨魚呢啲係熟㗎啦，呢啲都熟㗎。係啊，稻荷壽呢都係熟嘅。咩嚟啊？你未點㗎嘛？我點咗3碗麵咋。呢一嚟白白白㗎喎。係啊。我唔知醬油點嘅樣。唔係咁樣㗎。你真係蠢，做乜咁長？真係蠢！我一出來出唔到嘅。我俾你啊！阿姐咧？我唔知話識嗰隻。頭先啱啱抽到呢隻扭蛋，點解抽到㗎？我哋都未擺嘢落去。我哋頭先嗌咗好多條㗎嘛，跟住之後我喺度撳，開始抽獎，咁佢咪喺度抽獎。哦，咩嚟？今次靚唔靚啊？跟住呢隻今次靚啊！呢個應該係迪迪熊啊，迪迪熊啊，今次靚啲啊！係啊，好啊，左匙扣嚟㗎。好喎，係啊，左匙扣嚟㗎，睇下迪迪熊，呀幾得意啊！迪迪熊，好得意啊！耶！幫手攞嘢啦，人哋催你啦嚇，攞嘢㗎啦！係啊，我點知啫？我點知佢嚟咗咧？阿爸想影我哋兩個啊！好我哋係啊。你中唔中意呢隻豉油啊？唔中意我呢隻甜嘅喎。唔中意甜嘅。我中意鹹㗎。你食完係咁掉落去得嘅喎啫，個碟嚇？你唔好左掟，掉落去啦，姐你個碟。擺筷子啊！擺筷子你用醬油碟擺咪得咯。又係五花腩嚟。呢啲俾曬你哋都去嗰邊啊！唔好向住我啦。都話時間嚟啦，有限㗎，90分鐘啊！阿媽咪就一日食3件咧，生㗎嘛，阿媽唔食。呢個我食嘅全部都係，掉落去係咪？唔係啊，呢個除咗掉落去㗎，唔係咁掉嘅咧。啊，幫我醬啊！老豉油媽媽，用個手啊！今日咧就係4月7號 last day 一日啦，我哋喺台北，今日咧做咗兄弟大飯嗰度飲茶，明天咧我哋就回港返香港啦，乾杯，身體健康啊，心想事成。
呢包好正啊！我食過呢個咩餃啊？魚翅餃，魚翅餃啫。初初嚟台灣我唔識講嘅，第一次嚟台灣咧，有啲人國語係叫衞生間啊嘛。咁我話去洗手間啊，佢唔識聽嘅。跟住我叻啦，而家國語進步咗好多啦。好似我自己周圍頭旺角咧，喺烏來嗰度咧，揾廁所啊嘛。佢知你有個人問我：你要哪裡啊？佢話：哇，衛生間。衛生間地下轉左，清個陽台再轉左咁，我咪知道咯。哦，謝謝啊，都唔識啊呢度。4月7號我哋嚟到呢度咧就南京復興站啦。其實我哋今日都係主要都係喺飯店附近行下。咁頭先就去咗站17，最高都係22度。南京復興呢度其實係商業區咯，所以就係啦。平日就放假就好少人嘅，但係今日就翻工啦，所以就真係好多人行咗。放工嗰時咧就好多人㗎啦。係啊，因為而家過咗食飯時間，翻晒工，靜英英。麵包車泊晒喺度啦。前面好似有個麵包店。係啊，我又睇下有咩麵包。睇下有咩麵包賣。好啦，睇到先啦。拜拜。